好，呢一節 speed of refracted light 其實係短到阿媽都唔認得㗎。我哋頭先講過 general Snell's law 嘅時候，其實 n 一 sin theta 一等於 n 二 sin theta 二。其實啦，我上一堂最前嗰度其實我講過咩啊？有堆折射率喺度，咁呢啲係一啲 relative figure。其實啦，有人就會發現咗，咦？折射咗嘅話，咁其實啲 wave 會唔會行得慢啲㗎？因為你 frequency 都唔變啦，咁係咯 ，speed 變唔變，wavelength 變唔變啊？咁咧，科學家好得閒嘅，咁最後揾咗一個咁嘅結論，就係話折射率咧，其實係同你個 wave speed 咧係一個反比例嘅關係嘅喎。不過你要留意啦，到底呢個反比例嘅關係咧係 apply 落去乜嘢 wave 度？首先，我哋一直讀緊嘅 wave 咧係有幾種嘅，一種叫 water wave， 一種叫 light wave。請你記住，而家呢個 law 係講緊 light wave，water wave 咧完全係另一個世界嚟嘅。記唔記得我講過呢個數 water 其實係 dependent， 仲有on啲咩㗎？個 depth of water。所以呢一個咧，同你要記住呢條式，或者我講以下呢條式啦。呢條式啊，係千祈唔可以用喺 water wave 度嘅，錯硬㗎。因為你 water 呢樣嘢，無論你幾深啊 ，refractive index of water 係 independent of 咩啊？冇錯啦 ，depth of water。只要你一明呢樣嘢，其實你就會記得呢樣嘢。而家我哋係讀緊 light wave、water wave 過檔先啦。不過你要識嘅，我哋通常畫嗰啲 wave 就要畫 water wave，即係舉個例，你如果熟嘅，嘿，咁樣咯。OK， 唔明唔緊要，第時就會明。但係你可能要知道一樣咁嘅概念啊。OK， 咁我哋跟住仲有啲咩要處理？冇㗎啦，咁簡單咯。OK，呢度唔多講啦，速度，但係可能真係俾少少一啲例子，就係話如果折射係點樣畫幅圖。呢度水深咗嘅 ，OK，錯，畫得簡單啲。OK，呢個係 water 嚟嘅，咁有個 source 喺度，咁放啲 wave 啦。我想問個效果會係點？首先，我想問水深咗咩意思啊？wavelength 上升，refraction 有冇？留意係有嘅。點會有啊？都冇折射到。你話水係永遠1.33啊嘛，咁而家呢度成湖都係水1.33嚟嘅，係，但係你個媒介始終都係有轉㗎嘛。假設啦，呢條係個 boundary， 我出個 wave 係咁，呢度 lambda 上升嘅意思即係咩啊？即係 phi 上升咗咯。咁你 phi 都係 f lambda， 如果 phi 上升咗 ，lambda 都要上升㗎嘛。咁所以去到呢度其實佢咪再闊啲，即係講緊呢個距離啊，呢個叫 lambda 啊嘛。咁呢個算唔算折射啊？呢個算係折射㗎，因為折射係講緊 change in medium 啊嘛。所以請你記住，折射唔一定係講緊 change， 即係最歸根究底嘅講法係 change in medium。但係 water wave 咧，折射係可以發生喺同一個折射率嘅媒介入邊，而 water 就會係最有代表性嘅例子。呢個明唔明？嗱，呢個可能有啲抽象啊，但係你一定要明白 water 自己都可以變做可以整唔同嘅深度，咁樣有唔同嘅折射幅度嘅。即係如果再複雜啲咁樣嘅時候呢，water 咁樣。咁點樣行啊？啲 wave 咁可能真係咁噶啦，即係可能會有啲咁嘅落差喺度。咁無論點都好啊，你一定要記住 water internally 可以有折射嘅。OK， 明呢個嘅時候繼續落講埋一啲對折射嘅感知 perception 啦。